大家好，我係 Abby 羅曉彤。咁咧頭先唱歌嘅時候，又或者頭先啱啱翻到嚟大學禮拜堂啦，咁其實都好感動嘅。因為好耐冇翻過嚟啦，咁一翻嚟咧，每一次翻嚟嗰啲回憶咧都會湧現嘅。咁頭先唱歌嘅時候都非常感動。咁多謝 Feel Music 繼續去舉辦一個咁有意思嘅一個音樂會啦。咁咧今次我所寫嘅呢一首歌所探討嘅一個課題咧，其實唔單止係基督教嘅，咁喺其他嘅宗教啊，又或者係甚至乎冇宗教嘅環境底下咧，其實都會經常被探討同埋去提及嘅。咁就係感恩呢一個課題。咁通常坊間如果講起感恩嘅話咧，其實大多數嗰個俾人嘅感覺咧都係會好正面啦，即係好多時都會話啊，咁你人生在世咧，你一定要學識去感恩啦，因為唯有感恩咧，你先至可以識得去知足啦，同埋去珍惜你生命當中所擁有嘅嘢。咁我哋作為基督徒咧，對於感恩呢一個嘅課題咧，都一定唔會陌生嘅，因為喺聖經當中咧，其實都有好多嘅聖經嘅章節啦，都係有提及到我哋需要去感恩啦，教導我哋要感恩。咁經常被提及嘅經文咧，就係帖撒羅尼迦前書5章16至22節啦。咁呢一節經文就係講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地禱告。凡事謝恩，因為這是上帝在基督耶穌裏向你們所定的旨意。咁大家對於呢段經文呢，一定唔會陌生，好熟悉㗎啦。咁但係基於呢一段嘅經文呢，好多人對於基督徒嘅形象呢，就會覺得哇，好似好經常正能量爆燈咁樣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好多時呢，我哋喺順境嘅時候呢，就要喜樂感恩啦，因為呢一個係上帝賜俾我哋嘅福分啦。咁但係當遭遇一啲逆境嘅時候呢，我哋同樣又會喜樂感恩嘅喎，因為咧呢個係上帝俾我哋嘅試煉，係為咗令到我哋成長等等等等。咁咧前嗰排咧，唔知大家有冇睇 ViuTV 啦？咁ViuTV 前嗰排有一個劇集嘅片段咧，就喺網路上面咧。都掀起咗一番嘅討論。咁嗰個劇集片段咧，就係講一位太太咧，佢嘅丈夫就罹患咗癌症，係啦。咁佢當然係好唔開心啦。咁佢就返到去教會當中嘅小組咧，就去分享呢一個消息俾佢嘅弟兄姊妹知道。咁嗰陣時有一位姊妹咧，就走埋嚟安慰佢，佢就同佢講：其實咧，你要對上帝有信心啊，因為咧你先生有癌症咧。其實係上帝俾你嘅試煉嚟嘅，係想試煉下你對佢夠唔夠信心。咁嗰陣時，嗰位太太聽到之後咧，就覺得好受傷害，同時亦都係好憤怒。佢唔明白點解上帝要為咗試煉佢咧，要令到佢嘅丈夫罹患癌症受苦。咁當然啦，呢個係一個劇集嘅一個片段，不過咧據講係真人真事改編嘅，係啦。咁我諗大家喺現實生活當中咧，其實都經常會聽到類似呢一類嘅説話。當有人好唔開心嘅時候，可能就會有人同佢講：其實你唔使唔開心啊，上帝已經俾咗好多嘢你㗎咯喎，點解你唔識去感恩呢？又或者甚至乎有人嘅親友或者係摯愛離世嘅時候，仲會有人同佢講：其實你唔使咁傷心㗎喎，死者已經喺上帝嘅懷抱當中，其實係好得無比喎，呢件事你唔使咁傷心啊。對於一啲淨係經歷患難或者經歷困苦，甚至乎係絕望嘅人嚟講呢，你呢個時候要佢喜樂，要佢感恩，佢心入邊嘅受傷、心入邊嘅難受呢，係可想而知嘅。即使我哋有陣時候強裝歡笑，點都要為苦難去揾一啲原因。其實有可能呢，我哋只係為咗捍衛自己嘅信仰，接受唔到有一啲嘢呢，係我哋用信仰去解釋唔到嘅。但係信仰係咪真係需要我哋用一個方式去捍衛呢？我哋能唔能夠接受有時候
苦難嘅原因呢，係我哋所不能明白、不能理解嘅呢？咁有就時候呢，我哋嘅感恩呢係比較之下嘅感恩。我曾經唔止一次呢聽過一個咁樣嘅禱告嘅，個禱告係咁樣嘅：感謝上帝，我哋而家呢身處喺香港呢，好安全，唔似得其他國家呢經常有戰亂。唔知大家有冇聽過類似咁樣嘅禱告？咁當我聽到呢一類嘅禱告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就會心諗嗰啲喺戰亂當中國家嘅人呢，飽受緊死亡威脅嘅人呢，佢哋所得嘅恩典唔通會比我哋更少咩？另外呢，我細個都好中意一首詩歌嘅。咁嗰首詩歌大致嘅歌詞呢，內容就係講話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人係聽唔到嘢、睇唔到嘢，所以呢，我哋仍然聽到嘢、睇到嘢呢，已經好值得感恩啦。咁我大個咗之後諗翻轉頭呢，唔知道嗰一班瞎眼耳聾嘅弟兄姊妹，如果佢聽到睇到呢一首詩歌嘅時候，佢心入邊又係會係咩滋味呢？究竟呢，按住聖經嘅教導，感恩嘅核心究竟係乜嘢呢？我哋又應該點樣去感恩呢？咁真正感恩嘅係呢，當我為到呢一個課題，為到呢啲嘅疑問去苦惱嘅時候呢，我就睇咗一本啱啱新出版嘅書，個書名呢，正正就係凡事謝恩，我真係覺得好難。係啦，呢個係書名嚟嘅。凡事謝恩，我真係覺得好難。咁入邊呢，有一段呢，對我嚟講個印象好深刻嘅。作者呢就寫到啦，感謝上帝嘅意思呢，就係地上面嘅權勢唔係我感恩嘅對象。感恩呢，變成信仰嘅宣告，生命主權嘅宣認，係主動嘅選擇，而唔係被動咁樣等待好事發生。感恩嘅時候呢，我哋要向黑暗權勢宣告嗰個毀滅生命嘅力量呢，冇能力令到上帝嘅愛消失。所以呢，我哋唔係感恩我哋冇遭遇患難，又或者呢點都要為患難強加啲合理嘅原因，而係呢，我哋要認清我哋作為天國子民嘅身份，感恩喺患難當中呢，仍然能夠以良善去到抵抗。咁作者呢番説話呢，對我嚟講係一記當頭棒喝。而事實上呢，喺我啱啱引述嘅嗰一節經文呢，即係要常常喜樂，不住地禱告，凡事謝恩呢一段經文後面呢，保羅呢其實係接住寫：不要熄滅聖靈，不要藐視先知的講論，但凡事要察驗，美善的事要持守，各樣惡事要禁戒。咁呢，帖撒羅尼迦前書呢，係保羅寫俾帖撒羅尼迦教會弟兄姊妹嘅信啦。其實正正就係寫俾佢哋喺困苦患難當中嘅一種勸勉，鼓勵佢哋呢，即使喺苦難當中，仍然要堅持去持守美善。有時候呢，我哋又會為到生活上面嘅一啲小確幸呢，去到感恩嘅。例如呢，追到巴士，令到自己返工或者見工或者考試冇遲到啦。又或者我哋去旅行嘅時候，好天氣啦。不過呢，作者亦都提醒我哋呢，唔能夠只係為咗呢一啲生活上嘅小確幸去感恩。我哋對於上主嘅拯救呢，有幾深刻，經歷有幾透徹，喺感恩呢個課題上面呢，先至越能夠深化同埋去對焦，亦都越能夠呢喺生命當中將上帝嘅愛呢去踐行翻出嚟。咁經過一番嘅自省同思考之後呢，我就省察到呢，我哋絕對唔可以以凡事謝恩為一個原因，為一個理由呢去拒絕或者去唔容許別人去哀傷。至於呢個苦難係唔係上帝嘅試煉呢，係唔由得其他人去判斷嘅，唯有由每一個人自己去經歷。我哋亦都要小心呢，唔好透過比較先識得感恩啦。感恩呢係應當嘅，但係我哋以乜嘢態度去感恩？感恩啲乜嘢就值得我哋去不斷咁反思。願意呢，我哋都能夠對準焦距啦，發現並且感謝上帝所賜嗰個最璀璨嘅恩典，以主耶穌捨身所賜俾我哋嘅新生命呢，而
以感恩嘅心去回應佢嘅愛。咁咧，再次感謝阿皮嘅編曲，承接上年嘅傳統咧，我今次都係未聽過編曲之後嘅版本嘅，所以今次阿皮亦都承接上年嘅傳統咧，就同我講希望我唔好嚇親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就希望大家都中意呢首詩歌啦，咁將時間交俾佢哋。